即係你冇聽過嘅係數字嗰條前法啦。咁數字嗰條前法咧，就可以試下同你講3秒半頭3秒100，咁你就話要有個星段啦。咁根據歌詞嘅難易程度啦，咁時間都唔同嘅。咁如果未喺時間規定之內完成挑戰咧，就可以獲得提示。挑戰成功咧，就會獲得獎品㗎啦。好，咁咧你哋而家就可以揀挑戰邊首歌。揀呢首中等難度。而家可以開始。夠鐘咯喎，點算啊？OK， 唔緊要，我哋而家俾個提示你啊。我估佢今次都係2隻。好，恭喜你哋答啱晒啦！咁係咪有啊？係啊，望個鏡頭笑，係1、2、3。好，請稍等下。好，咁你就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啊。咁咧就可以打開二維碼。耶！好靚！咁你哋就可以下載儲存㗎啦。其實恭喜你哋獲得2張相片啊！耶！咁你就可以下